今日好高興咧，我哋請到上屆馬主傅子華咧就接受訪問嘅。今次佢對6匹馬咧，佢都非常之認識嘅，因為尤其是咧呢個係今次你係估唔到佢講啲嘢咧，我哋係唔知嘅。麻煩你發表你嘅意見先。好，係。你認為講6匹馬咧，你有邊匹咧，你會比較有少少有心水啊？同埋咧，你有邊一匹咧，你覺得係完全唔需要買㗎啦，唔需要諗㗎啦咁樣你？我覺得今次最緊要咧，我呢落隻咧，最緊要係靠。唔知睇中文嘅你。係啊，係啊，佢哋想 land 乜嘢就去 land 啊嘛，係咪？因為比賽咧都係用分去計啊嘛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撲得 high 啲咧，你 get 得耐啲咧，咁啊都分就多㗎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都係睇下邊個 get 得最好啦。就係贏㗎啦咁樣，呢個就係你上次攞Advance冠軍嘅心得嚟嘅。呢個係上次係全部炒晒嘅地方。我想問一問啦，即係咧李貴維佢哋咁多位嘅馬匹嘅即係騎師嘅前輩啦，咁啊除咗你頭先一輪嘅心水之後咧，咁你又覺得應該用啲乜嘢嘅方法啊、啲心態啊？因為最主要我哋啲馬迷咧，真係想了解多啲，會比較佢容易落注。即係佢哋嗰啲使唔需要帶埋啲印花落去咁樣？佢哋因為其實咧有幾位都儲開印花。咁啊自從 Wakefest 之後啦，好多嗰啲馬拉松繼續咁樣好勤去練啦，咁希望都係佢哋練到有啲成績啊嘛，係咪都有啲鄧騎啊咁啲馬兩隻腳企啊有冇型㗎嘛？咁樣咧都係希望咧之前嗰啲 Wakefest。其實有少少咧，我都想知道，好簡短嘅評語啊，譬如可能3兩就可以講到啊。其實1號至6號馬由紅順都揾到佢基地咁樣咧，你會有啲咩評語俾佢咧？譬如2、3句咁樣，可以好簡單同佢講到。咁啊變咗啲馬迷嚟講咧，會有少少玄機嘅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第一好啦，從即愛啦。Dog Star 咁唔好 Dog Star 啦，佢哋啲 Water Star 咁先啦。即係你俾一個好好嘅意見佢喎，即係千祈唔好 Dog Star 啦。冇 Dog Star 啦。因為上次都試過即係有試過都脫腳嗰樣。咁譬如2號咁樣，秦始皇咁樣。咁2號好似我哋主席啊咪一講啦，佢係好有好爆嘅，即係一衝出嚟早段佢就要放出嚟㗎啦，立都立唔住㗎啦，係啦，所以咧其實。個轉啱開始嗰轉咧，要試下個水啊，睇下點啊，咁啊要就下啦。你定少少好嘛？佢都好緊張喎，因為呢個賽事緊要，佢都好緊張啊。即係你俾佢哋呢兩個評語啦，跟住3、4、5、6號，譬如好似砵蘭馬夫3號咁。咁佢係藝術家嚟嘅，咁佢有佢嘅自己嘅方法去形容。即係就算你都係，就算你咁有經驗都幫佢唔到㗎啦。係啊，呢啲係藝術家係教唔到人嘅，係自己㗎啦，咁啊係咪？咁即係要睇自己㗎啦喎，跟住睇自己啊！你買唔買睇自己啦。錯啱。好咁啊4號牛星福星咧，因為買閹咗㗎啦，雖然你有爆啲。好爆！而家好勤力啦，自己留意定期上去俾練啊嘛，練習啊，好緊要。我哋都唔知而家去練。即係成身肌肉都脹卜卜㗎啦。係咯，即係收都收佢唔住㗎啦。會唔會到時做咗 S band 咧？唔知喎。咁 S band 就係佢㗎啦，靚到一定係佢㗎啦。咦？咁各位馬迷又要留意下喎，原來佢有個 S band 出嚟㗎喎，大家呢隻馬對呢隻馬又要俾少少戒心喺度啦喎。係啦，即係每一個人俾嘅評語啫。咁冇馬皇家騎警話上次佢就贏咗煙塔冠軍，今次會唔會騎住呢個勢咧？跟住再下一城咧？我覺得咧，呢個6個人咧最有經驗咧就係呢個啦。皇家騎警最有經驗。係啦，係咪？就乘住上次咧，你唔知會發生乜事喎，我哋都唔知。咁啊係啊，賽事嘅嘢就係咁樣㗎啦，唔知道先至好玩嘅係咪先？少少啊，係跑道風勢全部唔同啊，冇錯。最後一隻啦，側身馬基地石4，我又唔知你有冇睇過佢玩嘅，但係嚟講咧，佢都係可能可造之材，我就唔知道你有咩評語俾佢。我睇過佢跑1次咯，我你都知我食cameraman 啊嘛，當然啦，影咗好多啲相啦，係咪？佢啲表情咧係特別啲嘅，咁係咪？啲表情特別未必可以喺度呢個勝負嘅關鍵喎。不過咧，你好似豬咁講啦，你俾二摩頭就得㗎啦。俾二摩頭即係呢隻馬係中意豬，即係二摩頭。係一定係二摩頭醒㗎啦。乜都要解決。如果佢有二摩頭，會唔會有陽性反應？我最驚佢有陽性反應。咁咪大咯，咁咪爆，咁咪 high 咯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哋都想問下，今次我哋呢個賽事咧，除咗 Win 之外咧，仲有 Q。
係咁其實 Win 嚟講咧，我都感覺到咧，你個飛咧比較側重係2同3嚟講嘅。係啊4咧都有機會，其實係冧住嘅啫。其實如果 Q 嘅話嚟講咧，你會覺得你會俾啲咩心水喎？個 Q 腳選取係點樣 Q 咧？腳選水會係咯。 2同3啊。你開頭你即係你2同3。嗱膽你係揀咗㗎啦，我知道你啊 JP，咁啊你係中意2號多啲嘅嚇，同埋呢一個牛精福星會多啲嘅，咁啊烏蘭馬夫啊藝術家啦，咁你哋如果三隻入邊再揀篩選一隻揀兩隻，你係邊隻咧？ 3隻揀兩隻。係。咁我哋揀2同3。2同3，咁就各位馬迷記住啦，真係。咁如果即係講真，啲馬迷真係需唔需要即係儲定啲印花出嚟咁樣咧？梗係要儲啦，即係儲啲印花咁樣。你大家儲印花。係啊，去電機啊，儲印花。啲印花慢慢有排用㗎啲印花。大家就要聽。因為大家都係 Win 同埋 Win 貨分嘅馬迷。係啦。你要。咁啊，大家各位馬迷啲印花遲啲會出㗎啦。係啊。好 ，Winners you are the best。咁我哋今日多謝晒你先啊，上一屆嘅得獎馬主，多謝晒你。咁我哋下一次咧會訪問咧 Win 貨分嘅版主，版主嘅。咁啊，各位馬迷記得儲印花咯喎嚇。多謝晒啊！